我覺得呢個崗位咧係要識變通啦，同埋要好有愛啦，仲有一份挑戰性喺度嘅。照顧佢哋咧，我覺得真係要細心嘅，因為有時佢哋唔識講，或者係唔想講，或者講唔到，咁你就要好細心觀察。照顧一個漸凍人，完全講唔到咁樣講啦，同埋佢喐咧都係好細嘅幅度㗎，我就要理解佢。譬如佢咁樣咧，就真係想坐高啲，咁樣咧就想企起身，即係你呢啲要即係慢慢摸索。咁除咗陪診之外咧，平日我都會關心佢哋啲生活嘅，咁啊會買嘢啊，同埋繳費啊，處理文件啊。有時佢未必會出聲嘅，但係我會主動去睇下佢有咩需要幫手，同埋個人化啲咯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就陪佢哋圓願啦。對於屋企人嚟講咧，仲好，因為有一個佢信任得過嘅人，咁可以令嗰個長者就會嗰個生活好啲，同埋要關心埋佢屋企人咯。其實都好緊要，盡量聆聽佢哋嘅需要，係俾啲關心佢，唔會漠視咗佢嘅要求。以前做開嗰啲嘢啦。咁就而家咧，可能病咗未必可以做到啦。咁而家我同佢再一齊做翻咧，佢就好開心咯。就算係一個喺醫院翻屋企嗰個過程啦，咁我都會同佢一齊行啊，同佢一齊去買佢自己中意嘅嘢啊，等佢暫時忘記咧佢自己係一個晚期嘅病人啦。咁當然我自己一個人去做咧，好簡單啦，我買佢去屋企啫嘛。但係我覺得佢係想再望下呢個商場變成點啊，唔會話就係覺得啊，我淨係可以喺屋企啊，冇得揀啊，即係令到佢可以重拾以前嘅感覺。時間耐咗咧，唔係淨係話，我係一個家居照顧員，係直情好似變咗佢屋企人嗰種關心咯。因為你嗰份關心咧，令到佢覺得你好值得信任啊，有個安全感啊，所以佢一發生啲咩事咧，通常都係揾你幫手啊。個婆婆打咗個電話俾我，莫姑娘，我求你最後一件事，幫我倒咗啲漂白水去，我驚我老公飲咗。佢最後走咗啦，我都上去屋企，即係做好佢想我要做嘅嘢啦，亦都係有一路上陪佢先生陪咗好耐咯，希望佢已經好圓滿咁樣離開啦。咁阿莫姑娘幫我睇住啦，係人哋感受到你嘅真誠咧，佢哋先會將最後嘅嘢都講俾你聽。呢個係唔容易嘅，有啲接觸過幾次就唔喺度噶啦，有啲就半年咯，或者幾個月咯。尤其是我去佢哋喪禮嘅時候咧，我就即係比較崩潰啲啦，喊到頭都痛埋，因為我會記起佢哋嗰啲點滴咯，所以就調節下自己個心態咯。本身咧就覺得係打份工，咁但係其實內裏係好多意義喺度咯。成個服務嘅團隊都係想提升一個晚期嘅病人嘅生活嘅質素啦。每個人都會完嘅，但係我希望佢離開嘅時候唔好咁辛苦咯，同埋側邊係好多愛，好多人幫佢嘅。